Amigo 喺西班牙文解朋友，佢哋係昔日保良同窗，今日係師弟師妹嘅良師，而佢哋來自唔同屬校，未來嘅日子就會係同良師一齊成長經歷嘅學子。Amigo at 鋪梁曲良師有共情計劃揾嚟唔同界別嘅校友，配對保良局屬校學生，為期2年半嘅師友活動。早前 Amigo 圓桌會議入面，一眾良師透過資深教育工作者提供嘅工作坊，了解而家青少年嘅需要，以至點樣做好良師。嚟自唔同屬校嘅學子，同樣好快透過遊戲活動認識熟絡，並通過小組任務介紹自己，了解幼師。嚟到良師有共情計劃啟動禮，作為保良大師兄嘅懲教署副處長吳超國先生 CSDSM， 今日咧就非常之高興啦，能夠咧就同在座各位一樣啦，嚟到呢度咁參與咧就保良局 Amigo 良師有共情正式啟動呢個重要嘅時刻，以及保良局副主席譚玉貞博士就為一眾良師學子致辭勉勵。今日嘅啟動禮可以說係本局辦學80年嚟其中一個最具意義嘅里程碑，因為 Amigo 嘅保良局良師有共情計劃係本局首個與多位不同屬校嘅傑出校友共同主導嘅計劃。良師學子嘅配對活動結果亦都出爐啦！嚟自唔同界別嘅良師將會分享佢哋嘅經驗同埋資源，讓學生喺生涯同成長上並肩同行，得到良師指導支持，建立志向目標。完成計劃嘅同學，將來更有機會成為下一屆友師，一齊回饋保良。當日嘅司儀及分享嘉賓，同樣係專長界別發熱發亮嘅保良校友。希望無論係前輩嘅定係作為後輩嘅，都可以喺呢個計劃入邊 enjoy 啦。我覺得呢件事呢個計劃係可以補完即係書本以外嘅一啲經驗啊，連同嚟自保良局屬下中小學及特殊學校攜手嘅 One Two Three 舞團嘅精彩演出。隨住計劃嘅推進，Amigo 良師學子早前更一同前往保良局賽馬會北潭涌度假營，透過緊張刺激嘅小組歷奇活動，進一步促進友師交流以及對彼此嘅認識。呢份眾志成城，體驗住保良屬校嘅精神。Amigo 嘅理念正正係希望各位師友共同成長，透過多元化學習活動陪伴引路，共同經歷，振翅翱翔。